好，奇辣仔，奇辣仔落。嚟啦嚟啦，落唔該晒。又影下你先。哇，又有梯，咁鬼死多梯嘅。跟你遠啲先，頭先太慢咧，我收唔切。呢條好靚啦，不過呢啲按摩又另計啦。唔該。按摩山徑啊！哇！呢段幾舒服喎，呢段好靚好舒服喎，呢段啲音咧。呢個石位咧係唔掂㗎，你唔使鋪嗰啲鋼山啊，可以。呢啲咁鞋濕濕啊！呢啲。Thank you。呢條好似踩得到啲喎，係嘛？呢度好似冇咁斜喎，暫時。好嘢啊！咁鬼多山路，呢度你踩過未？踩過啊！係落啊？上落都踩過。上踩唔踩得晒嘅？都踩到㗎。我得唔得啊？而家你咪睇啊！跟住佢話你點？我點知你啊？你嘅答案竟然係點知你？竟然唔係點知你？呢度啦。哇！即係會放棄啊！呢度。呢度唔會。哇！呢度唔會先。OK， 呢個未去到極限。幾正？同埋啱開始應該仲得嘅。呢條真係開得好靚。哇！呢條好靚喎，夠闊，斜度好。嘿，舒服。嘿，嚟咯，正。唉。哇！谷到我心跳，170幾即刻。好，有一段啦，泥路。咁樣嗰條泥路係170幾，一谷上去。下一條泥波，停下一條。頭先咧本身咧140零嘅啫，係咯。一谷一條斜路170即刻就。所以行泥波係好好嘅。頭先就係其實就係嗰個斜位嘅啫，一谷咧就個心跳去到咁高，強化機能啊！波波做到就爬波，爬 off 到波。練心肺咯，冇錯啊！心肺同埋技術都可以練晒。肌力。你石屎波就唔係啊嘛，純係心肺啫嘛，冇乜技術平衡嚟可以練。有 gym 啊，影盤一陣。係啊，冇錯啦。呢個分叉位啦。識路啊！果然係地膽，營盤地膽。唔使唔使跑？唔使，去埋。呢度已經踩緊嚟頭呢度。呢度好舒服呢度。
都放棄啦，唔使啦。唔使啦雞公落先啦。我唔知你有幾長啊，不過我可能冇你咯。嗬，30度啦。我應該冇你咁長啦，咁就可能26、7啦。哇！睇唔到條樹枝，死嘢！哇！咁鬼死順嘅呢架車。去開翻個陣先。我哋咪呢個分叉。係要轉左啦。前面嗰度咧密得好交關，上次玩完。哦，前面嗰個分叉嗰個順。嗰個唔玩得，嗰個哇依家密到咧，你揾次自己玩一下就得㗎啦。如果你都話密，我真係攞出嚟分啊！點知啫？可能你得咧，可能你開翻通條路咧，靠啲人開通條路㗎嘛。哇！咁奸嘅你，你上唔翻嚟？唉，落係正常啊，落咗無限咁多腳啦。頭先我唔落嗰兩腳都勁啊！試下發一發先，等我都練下先。哇！哎呀，頂啊！有棵樹嘅，我壓起喎，有棵樹撞到頭添。頂！啊？聽唔到？未玩嗰條梯好似。唔係玩條，玩前面嗰條啊。前邊。玩密嗰條啊？密嗰條玩唔到啊？唔係老闆條嗰條啊？老闆係玩密嗰條啊？應該係密嘅，但係依家咧好似玩唔到啊嘛。快少少啊先。嗰條老闆原來玩呢條先。好推啊架車！老闆係玩前邊嗰次，冇啦，佢哋依家冇玩冇開通啊！依家變咗行梯。我知啊，阿叔係講呢條啊，咁咪話前面梯咯。哦，係啊，密咗咧嗰條，冇計一條，呢邊啊？唔知喎。有綠色欄杆啱啊！你呢個景唔錯啊！打張卡啦！哇！頂死我哋死仔，成日頂我喺最斜位慢速。因為你如果你係我覺得你要逼勁我個逼，我逼剎到咧停唔到啊！有幾下，跟住咧你剎到咁慢咧，我唔撚得咯。跟住咧我控唔到咁慢咧，跟住咧我要落腳搞到。你停唔到咪啱咯？你就玩喐住嚟發，跟住就啱啊！我依個係可以喐住嚟發㗎。會塞車㗎，屌你！係你打滾斗啦，驚我就係。但係頭先你嗰啲斜路啊，我剎唔停啊架車。係啊！你真係攞嚟剎車梗係渣啦，點解我都話渣。但係啲人要佢線性剎到唔好剎死晒咯，就啱咯。佢唔會剎到死晒啦，完全。死啊！就係要剎嘅死都唔死啊！佢咪。呢個係一個唔好嘅位。想死嘅佢唔死啊！佢咪。但係佢好嘅位就係剎到想唔死嘅時候，真係可以剎唔死。呢段真係馬夫拉又可以轉正又可以死㗎嘛。麥酷啊！仲有級喎！問你驚未？我驚啦！唉，離你遠啲先，驚啊！
收唔慢嘅我依家。嗱，你依家咁慢，我話整死我啦！我落腳㗎啦，準備收唔到咁慢啦。多級多，冇乜逼啊！哦，呢度啦，有隻 mini 人添 ，mini 人啊，呢條臭溪。哇！呢度可以飛上去、飛出嚟喎，你夠膽咁高？咩啊？我哋都落到好入喎，入邊。好入㗎，係啊！所以嗰邊如果你開得通咧，嗰邊緩好多，好玩好多。不過佢密晒草同埋少人行，有啲青苔啊。但係我見到嗰個路口已經係密密地喎，你啲架好犀利嘅。路口唔密㗎，入到去開始密㗎啦，但係越行越密，越行越密。路口唔密嘅咩？我仲要帶小朋友。係嘛？係啊，跟住我後尾要抱下佢，麻煩仲難搞。咁癲你點解帶佢嚟開路？哎呀，我唔知係開路㗎嘛，以前玩過冇嘢㗎嘛。琴日諗住好短嘅啫嘛呢度。係短。快快出去行完啊，搭翻車出去。咁啱離開粉嶺，因為睇車啊！